大家好，我係肥太郎，今日就玩好耐都冇玩過嘅怪獸發光核彈。大家睇下個運輸盒，Ultimate Milas 多咗究極兩個字喺度嘅，變咗究極體喎。點解係究極呢？有咩咁究極呢？我哋而家就睇下佢有咩咁究極。Ultimate Milas Ele King 加呢個宇宙船呢個 Pitot 射箭啊，呢個就係匹特星人。咁啊個盒就唔講太多啦。純粹想講一講咧，佢個 Bandai logo 咧，點解係仲係紅色嘅？即係可能係舊設計嚟嘅呢個盒。咁我哋就轉一個水平嘅360度俾大家睇睇，再轉多一個垂直嘅360度俾大家睇睇。好，個盒好快睇咗一次，即刻開箱。好，正面咁樣啦。暫時有張紙遮住咗啊！我哋一陣間先睇張紙，睇下後邊先。咁啊，大家可以見到有個本體喺頭，跟住有宇宙船，仲有呢3條尾巴，所以一陣間要組裝嘅。我哋而家將啲尾巴嘅組件合埋佢啦。可能我虧啦，但係真係要幾大力先可以握得實嘅。咁啊，組埋落去個身度。好啦，咁啊組裝完先轉個360度華麗舞台俾大家睇睇先。咁呢隻咧就係初版嘅 Ele King 嚟嘅，一隻嚟自超人7號 Ultra Seven 第3集湖中的秘密嘅怪獸啦。咁你見到佢個上色咧都係偏白嘅，可能會有啲疑問啦。咦，平時唔係黃黃地色嘅咩？做咩咁白嘅今次？咁大家有睇過之前怪獸解說條片咧都講過，本身 Ele King 嘅設計稿都係諗住係白色噶，不過因為長期浸咗喺嗰啲水裏面啊，所以就出現咗個皮套變黃嘅情況。其實佢本身個設計咧係諗住係偏白色嘅。咁呢度都做翻啦，大家見到佢啲手啊腳啊都係咧好似有啲電鬚頭插頭咁嘅物體嘅。Ele King 佢傻仔樣，大家睇下，佢長期都係咧騎騎笑咁樣嘅吓，好傻仔嘅個樣。我哋拎翻隻 Seven 出嚟，同系列嘅 Seven 啦，呢個咧係第一次出 Seven 呢個舉起雙拳嘅戰鬥 pose。咁你見到 Ele King 係高佢一大截啦。呢個冇做高咗嘅 Ele King 係真係咁高嘅。如果連埋條尾巴去計呢，我記得佢係83米嘅。如果冇記錯的話，咁我而家就講翻點解最初我會想買呢盒嘢啦。我最初呢就係撳咗入去呢個官網入邊嘅，大家睇下佢係識轉嘅，大大隻字寫住識發光、識轉，同埋仲會有 BGM 發聲啊。嗱，雖然究極呢個字咧都係吹大咗啊，但係發聲同埋呢個自轉嘅元素咧，以往嘅發光核彈係冇嘅。雖然究極呢個字可能都係吹大咗啊，但係都唔係冇道理嘅。今次我只能夠形容啊，係 Kinder 出奇蛋啊，一次過滿足晒你3個願望啊！我哋先睇咗不嬲都有嘅發光效果先，要進行呢個亮燈儀式呢，表面上係一個背脊，事實上係一個蓋嚟嘅。咁剝咗個蓋之後呢，跟住呢就要拎個好細嘅螺絲批出嚟，扭開粒螺絲，咁裏面呢就可以放電池嘅。我屋企冇嘢多，3A 電就最多，因為懟咗粒3A 電落去，再開埋個電源開關，大家睇下。呢個亮燈儀式唔單止係亮燈啊，直情係開埋呢個自轉模式啊！佢頭上嗰兩隻3日月彎角呢係會瘋狂咁轉嘅，不停轉唔會停嘅。只要你唔熄佢個電源開關，佢就不停咁轉，不停咁轉嘅。咁我哋睇下個發光效果啦，大家睇下佢棚牙立即係變白咗咁樣啊！3日月彎角嘅自轉呢，其實係會有啲聲噶。咁佢長期都有呢個聲喺度噶，不過冇計啦。呢度呢張紙咧就寫住，即係叫你小心呢隻角啊！一斷咗隻角咧，隻嘢就冇晒靈魂噶啦。所以咧，千祈唔好整斷。咁頭先嗰啲咁嘅轉動聲就唔係發聲嚟嘅，佢另外有啲嘢係可以發聲嘅，就係呢個宇宙船。咁我哋睇下呢個 Pitot 射箭嘅宇宙船，佢個頭頂咧有個滴滴位嘅，剝咗出嚟，咁啊開關咧就呢度開，好開咗，下邊咧。都係入電嘅位同埋電源開關嚟嘅，咁啊唔重複啦，扭螺絲嗰啲部分入晒電搞掂好。咁好啦，呢度呢粒掣呢就係 Ele King 嘅叫聲嚟嘅，我哋聽下先。跟住呢，而家呢個左邊呢就係劇中嘅 BGM 收錄，咁啊總共有4首嘅，我哋逐首播。
係啦，就係咁樣啦。從來呢個怪獸發光核彈咧都冇試過玩呢啲咁嘅嘢㗎，今次真係與別不同啊！唔怪之得夠極啦。因為 Eddie Kingu 都算係人氣怪獸啦，所以咧可以搭配好多唔同嘅超人咧，都可以實現翻個場景噶。咁啊，例如係呢個超人麥斯啦，雖則麥斯打嗰隻 Eddie Kingu咧就叫放電龍，同原版呢隻係有少少唔同，但係應該冇人會 care 呢啲嘢噶啦，照擺上 IG 一樣呃到 like 嘅應該。我哋拎翻隻扭蛋版，普通扭蛋版嘅偽發光扭蛋啊，唔識發光嘅發光扭蛋怪獸。冇發光效果嘅火焰雙頭雞啊，雙頭怪獸龐頓，跟住呢一隻就係上一次正常版本冇究極字樣嘅普通嘅發光核彈哥莫拉啦，咁同埋今次呢個究極版嘅 Eddie Kingu 啊，大家可以見到啊個價錢唔同，個名唔同啊，佢哋呈現嘅玩法效果都係好唔同嘅。好啦，咁我哋今日呢，就大概同大家好快咁睇咗，我哋今日嘅評判就係 Seven 啊。咁啊 Seven 會點樣評價佢呢個老相好呢？經過我同 Seven 商討之後呢，我決定係俾出呢個8.878787分噶。咁佢今次話自己夠極啊，的確呢可能真係史上最高質嘅一次啦。咁做工上就只能夠用正常去形容啦，冇偷色啦。當然佢個價錢呢都係貴一截，所以個1點幾分呢都係扣咗喺佢個價錢度。而家講雲呢，睇嚟都冇再開訂呢個發光核彈啦。咁佢今次呢，日本定價係1萬yen啊，600蚊到啦。咁一定係偏貴噶啦。但係呢，佢勝在夠盞鬼，同埋真係算係出得最有誠意嘅一次。主要係佢個船有得發 BGM 聲嗰下堅抽啊嘛，同埋佢個自轉到陀陀令嗰度搞 Q 笑啊嘛，係咪先？嗱，遲啲出嘅 SHF 啦，或者 X Plus 版呢，我都唔會買啦，因為我而家有呢隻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 ，Swatch。